Hello，大家好啊！咁我都好耐冇做呢個 unboxing video 咯喎，今日就嚟一個 Pop Mart 嘅開箱啦。今次呢個盒就係特別啲嘅，係用兩隻盒嚟包，成為一隻盒。冇錯啦，今日要開箱就係呢個 Why So Serious 嘅系列。呢一盒咧，我真係搶到好辛苦啊！因為第一日 launch 咧，我係好想買嘅，但係點不知搶嚟搶去都搶唔到嘅，直接到係嗰日11月頭咧，我就喺佢嘅官方網站嗰度購物到噶啦。依家我哋嚟開箱。第一次睇到佢呢個 preview 咧，我都係好中意呢一 set 咗噶啦，因為我覺得呢一 set 係每一隻都係好吸引我嘅。尤其是係佢嘅主角啦，拿布布，哇！今次嘅盒真係特別大盒啲啦。咁啊，除咗拿布布咧，我都有收集係Molly 啦，入邊嗰啲 demo 啊，有 Twinkle Little Star，我都係未收藏過嘅，好緊張。有你測啦，2468有8隻嘅。唔知今次有冇呢個 luck 去抽到嗰個 secret 呢 ？OK， 今次就嚟咁樣順住去啦，就抽呢一隻先啦。哇，個盒好靚啊！有8隻，2隻係 secret 嘅。咁 secret 仲有一個係拿布布，同埋另一個 secret 就係嗰個 Twinkle Little Star 啦。其實每一次呢，我都好唔捨得拆爛佢嘅盒嘅。第一盒，唔可以睇個卡先。第一盒我呢個係細隻嘅，睇下乜嘢先。感覺上好輕。咁我依家咧 Pop Mart 嘅全部嘅 blind box 都係換開呢啲 plastic 袋嘅。第一隻幸運兒，第一隻係拎到呢個 Molly 嘅，哇！好得意啊！咁呢個係黑色嘅 Molly 啦，Molly 係會有2隻嘅。企呢個哇都唔錯，都幾得意下。咁，OK， 同埋呢個就係佢嘅 card 啦。今次嘅 card 就會比較特別啲。後邊係咁樣嘅，所以你就拆個 card。好靚，好特別。試下開第2隻，哎呀，第2隻拆爛咗個盒。OK， 第2隻摸下睇先。呢個摸唔到係乜嘢？呢隻係 demo 嚟嘅。Demo World， 哇，真係好得意啊！呢個我第一隻 Demo 就係 from 呢個 Why So Serious 嘅系列嘅卡係咁樣嘅。第三隻拆下啲先。拿布布係未出現嘅，呢個唔知係咪拿布布咧？咦，有耳仔喎，咁可能係拿布布或者係 Twinkle， 唔係喎，呢隻係哇，呢個都好靚喎，呢個係黑之布布嚟嘅，好得意啊！呢個真係好得意，呢個真係好得意，黑白嘅哦。OK， 呢個嘅 cut 第4隻。咁今次佢嘅盒咧，我都好中意呢種物質嘅，佢係紙好 paper 嘅感覺嘅，你就唔似好似平時我哋買嗰啲拿布布係好 glossy 嘅面啦。咁呢個係 matte type 嘅。佢哋俾我個 secret 嘅 Twinkle， 呢隻就係呢個可能係拿布布嚟嘅。可能係拿布布，
哇！呢個真係好得意，呢個係我最想要嘅，幾靚。OK，再拆埋其他嗰啲先。嗱，Bobo嘅卡，仲有4個機會。點解要黐到咁實呢？唔得，呢個真係好實。呢個係我直頭掹咗佢嘅。哦，個 blind box。呢隻就係咪 Twinkle 咧？呢隻好似黃黃地。我抽到佢嘅 secret 啊！好lucky，呢個都係我好想要嘅。咁我如果係有2個 secret，of course 我要呢隻啦，因為另外一隻嗱 Bobo 嘅 secret 嗰個我就覺得比較怪少少。哇，好開心啊！哇，好得意啊呢個！又係我嘅 lucky star。唔怪得知 secret 嘅係特別難拆啦，唔通佢哋搽比較多膠咁樣 secret 嘅？唔知大家話我會唔會有機會拎到2隻 secret 呢？應該都冇乜可能噶啦。哦，咁我如果出現咗呢個 secret， 另外一個 Twinkle 我咪拎唔到咯。我希望呢個 secret 咧，係就同嗰個另外一隻 Molly 調轉啊！因為 Molly 我唔想拎到有2隻，一隻其實已經好夠啦。呢隻就係、唔好意思啊，今日有少少沙聲嘅。呢個哇，呢個係都係 demo 嚟嘅。哇，呢個 demo 好似靚過頭先嗰隻喎。哇，好得意啊！好得意啊！後邊係咁啊，陣間我仲會再 go through 一次俾大家睇嘅。佢嘅 cut 就係咁啦，收咗喺最尾2盒。今次呢個盒，呢個盒好靚，我想收藏。呢隻都係好難拆，會唔會係 secret 嚟嘅咧？呢隻唔知係邊隻，其實仲有邊隻未出現呢？咦？呢隻係都係另一個 Twinkle Little Star。誒，呢個係叫做 Rainbow Jelly Bean。哇！呢個都好得意啊！哇！後邊呢個嘅卡就係咁蒙噶啦。咁呢個最尾一盒啦，暫時最尾一盒未出現嘅咧，就係呢個應該係哈茲布布同埋 Molly 啦。呢隻紅色嘅 Molly 同埋呢個哈茲布布，呢隻黑色嘅未出現過。咁我希望我拎到嘅係應該都係想愛哈茲布布啦，睇有冇呢個粒啊，或者可能係另外一個 secret。呢個可能係 Molly 嚟嘅，係3、2、1，哦，都係 Molly 嚟嘅。呢個紅色嘅 Molly，換言之，嗰隻哈茲布布我係冇拎到嘅，係少咗1隻。一叮，好，依家就拆晒咗。俾大家再高粗下一次，而家就睇下呢2隻嘅對比，一個黑色，一個紅色。呢個就叫做乜嘢名？黑色就叫做 Swing Puppet， 紅色就係呢個 Crimson Dancer。2隻，其實呢，我就希望拎到其中1隻就夠啦，因為呢2隻我覺得係比較similar，比較似樣啲，連佢入邊嘅。喺入邊嘅樣其實都係一樣，just 係嗰個衫係唔一樣嘅啫。咁呢個一個黑色，一個紅色啦。咁樣
頭嗰個帽都係大同小異，後邊都係咁上下，都係有兩個 ribbon 嘅，係咁咯。後邊係咁咯。OK，咁到呢個 Demo 啦，Demo 都係有兩隻嘅。呢兩隻 Demo 咧，咁樣就好大分別，因為兩個都唔一樣嘅 style。呢個就紅色啦，呢個就有戴帽嘅。咁樣如果係有兩個一樣嘅 Demo 就唔同樣 style，咁樣我就 OK 啦。呢個係叫做 Flame Crown， 同埋呢隻係叫做 Lumino Fist， 係哋嘅衫褲。呢個後邊係咁樣，咁嗰啲衫全部都係可以拆嘅，但係呢啲鞋我就覺得有少少怪怪地，唔知可唔可以自己 adjust 翻啊？咁個手係其實係可以移動嘅，頭都冇乜可以轉啦。咁個衫係可以拆嘅。OK， 呢兩隻都好得意。第三隻就講下呢個哈茲布布先啦。咁其實呢個哈茲布布同呢個拿布布嘅 costume， 我覺得係有少少類似嘅夢。我哋睇下呢個哈茲布布先啦。咁我哈茲布布就係成套都係黑白噶啦，拎到呢個另外一個 version 就係拎唔到啦。呢個係叫做嗰個 Silver Mist Cloud， 拎到呢隻都好靚。佢係咁樣，後邊係咁樣嘅。咁我係呢個帽咧，係有少少 grey colour 咁，但係又好似有少少又青青地嘅感覺。OK， 另外呢隻就係拿布布啦。但係我拎到呢個拿布布都唔係 100% 好靚，即係我可能佢因為睇到佢，可能佢嘅帽整到佢好似怪怪地。等我 adjust 翻，睇到佢哋成個頭好似歪咗少少。佢原來都有兩個耳仔係喺上高嘅。等我移一移 ，OK， 需要自己執一執，同埋嗰個 ribbon 有少少歪咗，但係好彩係移得翻。哇！咁我今次呢個拿布布佢就比較特別啲啦，因為佢係有化妝嘅。呢個拿布布就叫做 Juggling Cloud， 成隻都好靚啦，係顏色都好似嗰個 Wacky Mud 嗰隻卡啦咁樣嘅，同埋睇埋呢兩隻啦，哇！呢兩隻 Twinkle， 哇！好開心啊！我真係好幸運，好幸運！咁我人生賣咗呢個係第二次啦，我係抽到嗰個 secret 嘅。第一次就係嗰個 V2 Have a Seat 啦，就抽到拿布布嘅 secret。今次就係呢個 Why So Serious 啦。咁我就睇俾大家睇佢嘅分別，一個係黃色帽，一個係青色噶啦。個面就呢個特別啲，呢個一個 T 字嘅，同埋係冇啦，係冇呢個係一隻嘅啫。呢個係有3條嘅，佢係咁咯。佢嘅衫係咁樣，咁我今次嘅 costume 我好中意啦，因為平時如果你喺出邊賣咁樣一件衫都幾十蚊，甚至乎係過百蚊都係有嘅。咁呢隻真係好靚。個 secret 今次就特別啲啦，喺入邊有好似嗰啲擠嗰啲米咁樣嘅喎，大家聽到冇？好似入邊有米，你可以。好似可以撳下，好舒服啊！咁我後邊都係寫住呢個 Twinkle Twinkle 啦，係唔同啲嘅，係嘅 tag compare with 呢個掟喺入邊咗。咁呢一隻就係叫做 Rainbow Jelly Bean 啊！咁呢隻佢就冇寫個名係叫乜嘢名，佢 just 係寫 Super Secret 嘅啫。咁佢嘅 tag 就寫 Twinkle Twinkle 啦，我就 assume 係就叫做 Twinkle Twinkle。好靚啊！今次8隻入邊咧，我最中意 of course 嘅係 Secret 啦。咁我 Secret 係排第1嘅。
咁第二，我覺得係呢個拿布湖，同埋第三我係中意呢隻，因為佢嘅顏色同埋佢嘅 costume 太過吸引啦。咁樣其餘嗰啲迪姆啊、哈茲布湖我都好中意嘅。今次呢個系列呢，係我買咁多系列之中係最滿意嘅 blind box 嚟噶 ，because of 佢嘅 outfit 同埋呢個系列一盒入邊，佢就可以收齊晒各種唔同嘅 character 啦。咁我例如呢個天吉天吉我都係第一次買噶啦，咁樣同埋點我都係未試過擁有啦。咁樣我係好開心嘅，加上有呢個 lucky star。OK 啦，咁我今集嘅影片就係到此為止啦。下一集嘅 unboxing video 咧，應該都係會喺我嘅新屋嗰度進行噶啦。因為其實我都有好多其他嗰啲公仔係未拆過箱嘅。咁我到期時我哋嗰度見啦，拜拜。